哋呢啲價錢嚟嘅，係2蚊，需要我哋2蚊1粒啦，咁咧就簡單入一個2蚊喺入面，之後咧5蚊拉出嚟嘅，咁就有嘢跌出嚟啦。拉翻入去啦，咁咧就一粒鬆跌出嚟啦，就係咁嘅。就呢一粒啦。我個拍清啲，對唔住。咁我呢部機就係要少少毛。撳一撳中間嗰粒鬆嘅位置，咁我清啲咁好平衡啦。跟住咧仲有一粒㗎，藍色嗰粒咧。咁我哋第2段咧就聽日整，即係正式咁教大家點整呢個嘅。唔好意思啊。咁嗰個咧，咁臨時揾翻另一粒鬆咧就可以再玩啦。咁但係呢個秘密通話唔可以俾大家睇嘅。咁所以咧就請就咁樣。OK 啦，咁我哋咧呢次就入翻頭先嘅鬆落去啦。之後咧我哋就會拉呢嚿嘢。咁咧就唔使拉晒出嚟啦。拉完之後咧就咁然之後呢度就可以有嘢，就係咁嘅，黃色嘅。跟住我哋再撳多幾下就見到頭先粒鬆，之後咧玩嘅淺係底嘅，咁就係咁。咁入邊嘅結構咧就唔方便俾大家睇，咁咧就已經刪咗。要下集先方便俾大家睇，因為而家都差唔多要做啲正經嘢。